好，Bismillahirrahmanirrahim。咁我哋今日咧就繼續我哋嘅伊斯蘭課程啊。咁咧今日嘅題目咧就係伊斯蘭嘅經濟觀啊。咁點解要講呢個伊斯蘭經濟觀咧？咁咧首先咧就要大家都上咗唔少堂啦，咁就發現咗其實伊斯蘭咧有一個特色嘅。就係其實咧，佢就唔係一般人所理解嘅宗教啊，即係宗教咧就好似淨係人同神嘅關係，即係好似好個人嘅私隱嘢嚟嘅咁樣嚇。咁其實咧係一本書咧，好耐之前有一本書咧，佢叫做 Militant Islam 啊嚇，Militant Islam。咁佢咧係一個記者嚟嘅，喺中東嘅記者咧。嗱呢本書啦嚇，你睇唔睇到？咁咧佢就周遊呢個中東列國啦，咁佢係即係70、80年代嘅記者嚟嘅。咁咧佢就喺佢嗰本書《Militant Islam》嗰度咧，佢就講咗一段嘅説話。咁佢就話咧，其實伊斯蘭咧就並唔係宗教喎。咁佢就話穆罕默德咧，亦都唔係伊斯蘭嘅創立者。係咪一定今晚係咪咁呢個打邊爐啊？咧都係啱嘅嚇。咁伊斯蘭咧，穆罕默德當然就唔係伊斯蘭嘅創立啦，我知佢亦都係一個使掂喎，者之一啦，係咪？你女話咁然咧，佢話呢咁樣嘅論述咧，同即係基本上咧都係啱嘅。佢話伊斯蘭咧並唔係世俗所曲解啊，僅限於個人私人領域嗰種宗教，而係咧一套涵蓋人類生存所有面向嘅完整生活方式嚟嘅。咁咧，伊斯蘭咧為我哋生命啊，為人類生命各層面都提供咗指引喎。一個層面係包括個人啦與社會啊、物質與道德、經濟與政治、法律與文化、國家與國際啊。咁即係話咧，伊斯蘭嘅指引咧係包括咗好多個層面嘅。咁咧，正因如此咧，佢哋就必須要重新咧，即係又論述就話伊斯蘭咧唔僅僅係一種宗教啊，即係佢唔僅僅係宗教，而係一套咧完整嘅生活方式。咁咧，佢就係宗教同世俗，因為我而家講開宗教咧，就有宗教就好似好神聖咁樣。咁跟住咧，我哋生活上嘅咧結婚生子咧就係世俗啦，嚇，譬如做生意啊嗰啲就係世俗。咁其實佢話伊斯蘭咧就係即係交融埋一齊嘅一套完整嘅生活體系。佢係一套有信仰架構，例如我哋知道我哋嘅六大信仰啦嚇，同埋五功啦嚇，我哋嘅禮拜啊、齋戒啊嗰啲咁。咁咧呢個咧係有牽涉埋有宗教信仰同埋崇拜方式。唔單止係咁喎，佢有龐大而統合嘅法律系統喎。我哋上一次好似阿蕭博士講嗰個 Sharia 啊，佢有法律，伊斯蘭法律有一個系統。咁佢同呢一個其他大陸法啊有啲唔同噶啊。咁 Sharia 最重要咧就係其實係因為佢係一個真主頒令嘅一個法例嚟嘅啊，同我哋人嘅制定啲法律咧係唔同嘅。人制定嘅法律咧係會改嘅嚇。一個時候適應，第二個時候咧又唔適應，又要改啊，咁啊成日修訂啊咁樣嚇。咁但係咧 Sharia 真主嘅律法咧係唔會改嘅嚇，我適合於即係人類咧，直至到世界末日咁樣嚇。咁同埋咧，伊斯蘭亦都係文化同文明嘅共同體，因為我而家成日講話伊斯蘭文化啊，伊斯蘭嘅文化咧，即係佢嗰個表現喺好多方面嘅，包括除咗係飲食之外咧，有所謂飲食文化、衣着啊嗰啲咧，咁仲有咧建築或者美學啊、書法啊等等嘅啊。咁仲有咧係經濟制度啦咁今日我哋想講啊，咁點解係要講伊斯蘭經濟咧？咁樣嚇，咁因為喺古蘭經或者喺聖人嘅即係嘅 hadith 啊，咁其實都有講下，叫我哋點樣去做生意啊，做生意嘅原則係點樣樣嘅嚇。當然以前嘅做生意係一種買賣啦，好簡單咁啦嚇。咁但係而家咧，我哋嘅工業化咗之後咧，亦都係數字化啦，而家嚇。咁有好多種嘅商業嘅運作啊，咁但係嗰個原則咧都喺伊斯蘭嗰度，即係睇，即係顯示咗出嚟，我哋應該點樣，同埋有政治體制啦，同埋治理嘅方法啊。治理咧就包括係治理啊公司啊，治理一個國家啊咁樣嘅。咁咧同埋一個呢度講話係一個特殊社會形態啦。呢個社會咧，我哋伊斯蘭嘅社會咧，我哋阿拉伯文咧叫 Ummah。咁我哋個 Ummah 咧就係超越地理超越呢一個民族
啊，超越呢個語言，超越呢個膚色嘅。咁凡係以信仰為依歸，所以凡係一個 Muslim 啊，信仰作證萬物非主唯有真主，穆罕默德是主差使嘅咧，都係呢個 Ummah 嘅一份子，都係呢個 Ummah 嘅成員嘅一份子嘅啊。咁我哋咧就係、亦都係有伊斯蘭，亦都牽涉到家庭運作嘅模式啦。佢仲有咧就規範咗承繼法喎，即係嗰個啲財產啊點樣去繼承啊，唔係淨係傳子傳孫咁簡單嘅喎嚇。古蘭經第4章嗰度寫咗好多關於嗰啲財產嘅承繼啊嘅情況。咁仲有離婚嘅事宜啦，咁啊婦女離婚嘅時候應該可唔可以再婚啊？咩時候咩嘅情況底下隔咗幾耐先可以再結婚啊？咁呢啲都有古蘭經有講到。咁同埋咧就指導衣着啦，咁我哋睇陣時可能話見到嗰啲婦女嘅頭巾啊、頭飾啊咁樣嚇。飲食與個人嘅衞生飲食即係當然就唔食豬肉啦，咁但係仲有好多嘅，咁就係個人衞生啊，咁就係洗小淨啊嗰啲。咁佢點解會牽涉咁多樣嘢咧？其實伊斯蘭咧係一種現世同後世兼具又睇住今世又不忘後世係有靈性同人性之間一個整體嚟嘅咁。咁呢個呢個叫做 G.H. Jensen 咧，佢喺呢本書嘅第1章嘅時候咧，就已經開宗明義講咗咧，伊斯蘭咧就唔係一個純宗教，係包括咗好多樣嘢。咁其中咧就包括政治啊、經濟啊、文化呢個法律啊、飲食啊、個人衞生啊咁樣。咁今日咧，我哋就講下呢個經濟嘅問題啦咁點解要講下呢個經濟？點解要講伊斯蘭經濟咧？咁伊斯蘭係一個完整嘅生活方式，佢真係包括咗經濟啦，係咪？咁但係咧喺一個殖民地時代喺伊斯蘭即係喺18、19世紀嘅殖民地時代咧，好多嘅穆斯林國家咧都受到呢個西方嘅殖民地所管治。咁咧佢哋就唔能夠咧行使全部嘅伊斯蘭生活。咁呢度嘅意思咧，即係話咧，佢哋嗰啲殖民地嘅管治者咧，就可以讓嗰啲人咧，可以讓嗰啲被統治嘅穆斯林啦，可能喺阿拉伯地方咧，就係可以佢哋去做禮拜可以去封齋，可以守齋戒，亦都可以去 Hajj 去朝覲。咁但係其他嗰啲部分咧，就同西方價值有抵觸嘅話咧，就即係唔容許啦例如咧。嗰啲穆斯林國家咧，一樣都可以有飲酒一樣有賭場一樣又可以有啲即係其他唔合乎伊斯蘭生活方式嘅事物咧出現咗。咁其中一個咧就係一個經濟嘅制度咁由西方嘅制度咧就包括咗好多嘅其中一樣重要嘅就講利息呢個制度咁我哋咧就係喺呢個制度底下咧，就即係生存啦，冇辦法，因為佢哋係殖民地嘅主人咁穆斯林咧只係一個即係好似係奴僕咁樣咁所以咧就係冇辦法行使呢個實施呢個伊斯蘭經濟。咁但係咧到後來第2次世界大戰之後咧，啲殖民地咧紛紛獨立啦咁佢哋都可以話自己當家作主啦咁樣。於是乎咧，就除咗係話多啲興建清真寺可多啲去 Hajj 之外咧，咁其實喺經濟制度方面咧，都有啲即係比較有知識嘅學者咧，都係諗下，咦，我哋而家呢個制度咧，西方呢個模式咧係唔公平喎，唔啱喎，違背咗伊斯蘭嘅教義咁樣。於是乎咧，喺一個想完完全全想100%跟隨古蘭經，唔係50%，唔係60%，係想100%完全跟隨古蘭經。無論喺衣服飲食或者係家庭嘅法律甚至乎咧做生意都好啦，經濟嘅活動、商業嘅運作咧，都想係跟隨伊斯蘭。咁所以有啲學者咧就提倡咗咧，話有啲嘅非利息嘅銀行咁樣interest free 嘅 banking 咁樣咁喺早20年前一提出呢啲咁嘅論述咧，好多人都覺得係哇冇可能天方夜譚咁樣之類但係其實佢唔知道咧，利息咧只不過係都係喺歐洲咧100幾年嘅歷史嚟嘅啫咁於是乎經過好多人嘅努力好多人嘅探究探索去理解睇下呢個伊斯蘭銀行嘅或者金融體系點樣運作咧，
而家咧就開始咧陸陸續續咧，都好多國家咧行使呢個即係有呢個伊斯蘭金融啊、伊斯蘭銀行啊等等。咁我哋一陣咧都同大家即係分享一啲嘅個案啊咁樣樣。咁但係最主要咧就係其實只要大家咧明白咧點解有一個為什麼先為什麼要有呢個伊斯蘭嘅經濟制度啊、金融體系啊咁樣。而家唔冇問題啊，大家幾好啊，咁係咪啊？即係覺得大家都喺度做生意啊、生活啊咁樣，又買又賣啊咁。但係其實佢唔知道咧，而家個金融體系咧，其實係好多即係問題喺呢度嘅。其中利息咧就係其中一樣嘢。咁我哋一陣會再詳細討論嘅。咁知道咗之後咧，咁我就講下即係歷嚟嗰啲學者咧點樣去即係研究將呢個論述呢個伊斯蘭嘅經濟啦咁咧如果有讀過經濟嗰啲朋友咧，都係知得到咧經濟又分開宏觀啊、微觀啊咁樣咁但係其實最基本嘅咧，佢即係講出咧就係話有一個人咧係因為慾望咧係無限先。首先佢有啲假設嘅，有啲前設就話人咧有嘅慾望咧或者慾念咧係無限嘅咁想有一笪樓咧就住啦。咁但係另外想另外一笪樓咧又攞嚟收租啊咁。如果再有第三笪樓咧就最好啦，最理想啦。咁咧就假設人性咧係貪婪假設咧人性咧係要越多越好。譬如我住400尺嘅樓咧，同一個住500尺嘅樓咧，你邊個會開心啲啊？邊個會舒服啲啊？咁梗係500尺嘅樓啦，係咪？咁500尺嘅樓咧又唔夠住600尺嘅樓嘅舒服咯，嘅享受咯。咁於是乎咁一路一路咁樣，咁係咪住1萬尺嘅樓咧就好過住100尺嘅樓咧？咁應該都係嘅咁。咁但係佢呢度咧就有個前設有假設，假設人咧係慾望係無限。咁但係咧，亦都係資源有限喎所以資源有限咧，就係話即係而家我哋睇到個世界嘅資源啦包括呢個糧食嘅資源又好，能源嘅資源又好，或者石油呢啲資源都好咧會有一日咧會用晒嘅喎，用盡嘅喎。雖然都計個數都可能有幾千年之類之類咁樣咁但係咧喺呢個假設人嘅慾望係無限，而資源又有限於是乎咧就有一個叫做即係衍生咗缺乏啦缺乏咗啲嘢咁。於是乎咧資源有限，人嘅慾望又無限，咁於是咧我哋有選擇啦咁樣咁所以咧經濟問題其實都係一啲選擇問題。譬如一個國家將嗰啲資源製造麵包好定係製造啲武器好咧？咁呢啲係入門嘅經濟學咁製造麵包咧就滿足到大家嘅基本需要啦。咁但係有陣時咧又即係要製造啲武器喎，或者武器咧愛嚟防衛啊嘛，係咪？咁所以呢個咧有啲人咧就將經濟咧就係成為一種嘅工具或者一種思考嘅工具咁樣樣嘅咁呢啲係好基本啦。嗱，譬如佢話假設人類慾望係無限資源係有限，OK，產生呢個匱乏唔足夠。不過咧，我有兩幅圖俾大家睇下，大家唔知睇唔睇到咧？都係一個蛋糕嚟㗎。有位小朋友咧攞住一片嘅蛋糕咧，攞住一片好細片但係咧，你睇下佢好開心喎，好滿足喎，係咪咁但係另外一個小朋友咧，哇，攞住成盤嘅蛋糕啦成嚿大蛋糕，但係咧佢只係冇咗一忽啫，冇咗一片啫，係咪？咁但係佢咧唔開心喎咁所以其實我哋咧即係對於人性嗰個假設咧呢個而家西方經濟所有假設咧，其實都係一個前設嚟嘅啫咁其實伊斯蘭就話俾我哋聽，人咧需要滿足嘅你睇下呢個小朋友攞咗一片蛋糕咧，已經係好滿足如果你係人類係唔滿足嘅話咧，你有成嚿即係90%嘅蛋糕咧，你都係唔開心嘅呢個 OK。好啦，咁呢個咧，我哋就對於呢個經濟學嘅一個假設咧，就即係作出一個批判其實人類嘅慾望咧係並非無限係可以有節制嘅同埋我哋發自內心嘅滿足滿足咧先至係即係中國人都有講啦衣食足咧就知榮辱咁我哋覺得心滿意足即係覺得有陣時有叫比上不足，比下有餘咁樣咁其實咧。每一個呢啲咁嘅物質上嘅嘢咧，其實都係
我哋會有滿足感咧，我哋就會覺得有幸福感啊，即係嚇，同埋咧係安拉俾我哋嘅恩典嚟嘅嚇。好啦，咁另外咧就係財富嘅概念啦嚇。除咗係話我哋人嘅即係要知足啦嚇，有心滿意足之外咧，咁啊另外一個咧就係財富嘅概念。咁啊資源係咪有限咧？資源係咪即係有 limit 啊？即係所謂有限嘅咁。其實喺伊斯蘭角度咧，《古蘭經》就話俾我聽啦，呢個咧係我即係指真主啊嘅供給啊，係唔會用盡嘅咁樣。咁咧亦都係喺伊斯蘭角度咧，真主給予人類嘅資源咧係視為恩典嚟嘅。咁啊恩典咧就有好多個恩典啦嚇。咁喺《古蘭經》嘅 Surah Al-Rahman 嘅章人主章嗰度咧，亦都係講咗好多嘅真主係俾咗我哋好多嘅恩典，我哋數都數唔晒嘅咁樣嚇。咁咧就咁，所以呢兩個基本嘅假設咧，基本經濟學嘅前設咧，都係同伊斯蘭咧相違背嘅喎。第一，人咧嘅慾念咧係唔會係無啊，唔會係無窮無盡嘅。另外咧就係真主嘅恩典咧，亦都係真主嘅恩典咧先，亦都係唔會係有限嘅咁樣嚇。好啦，咁我哋又話咧，嗱呢個概念就係咩咧？所有嘅財富咧都係全屬於真主嘅。人類咧只係做咩啊？一個受託者啊。咁我哋咧就係要管理同埋運用嘅時候咧，需要將啲金錢啊、財富咧係取悅於真主嘅途徑啊。即係譬如話，我哋係養妻活兒嘅用正當合法嘅途徑維持生計咧，呢啲嘅都係屬於伊巴達，屬於屬拜嘅啊。相反咧，如果我哋用啲不法嘅手段、不法嘅行為攞咗好多金錢都好啦，咁呢啲咧都係屬於非法嘅咁啊得唔到真主嘅喜悅嘅咁樣OK，呢個簡單啦所有財富都係咁。我哋好啦，咁我哋就講下即係經濟學上嘅一啲嘅議題先啦。咁經濟學上咧，不外乎咧都係有所謂生產production，咁咧亦都係有所謂 exchange 交易又或者所謂叫 consumption 嘅消費啦咁我哋而家經濟學上講嗰啲咩 GDP 嗰啲咁嘅嘢咧國民生產總值咁亦都係話咧以鬥大鬥多為好嘅即係個 GDP 咧係幾多萬美金就富有啦。嗰個 GDP 咧若果係幾千蚊咧，就係屬於咧小康，跟住有時咧貧窮咁樣有啲好貧窮國家咧個 GDP 咧可能得幾千蚊咁樣。咁但係其實 GDP 咧只係一個數字嚟啫咁另外我哋都應該有其他嗰啲非數字嘅指標嘅。咁譬如我哋而家我講緊啲叫快樂指數有啲國家雖然個 GDP 唔係好高，但係佢哋好滿足亦都係叫快樂指數好高嘅咁樣咁或者叫幸福感啦咁樣咁我哋咧就首先講下個生產先。咁咧喺伊斯蘭嘅經濟制度底下咧，有啲商品咧係即係古蘭經講咗係禁止嘅非法嘅。咁所以我哋咧就唔會咧係生產呢啲商品啦。好明顯啦，古蘭經禁咗我哋血豬肉酒精啲麻醉品咁樣咁呢啲係即係喺伊斯蘭角度咧叫 haram 非法嘅。咁所以我哋就唔會生產呢啲嘅用品啦例如酒啦或者毒品呢啲咁樣咩海洛因嗰啲咁樣咁有血咧作為食品或者嗰啲成分咧都係非法嘅咁樣好啦，咁另外咧喺 production 方面咧，我哋要知道而家現代經濟學咧唔單止係生產呢啲實物嘅喎，tangible 可以接觸得到嘅。我哋有啲服務嘛，服務係無形嘅服務係咪？例如我哋啲教育服務例如有啲個人服務咁即係服務啦咁。咁有啲咧服務咧，有啲咧都係伊斯蘭禁止嘅，例如一啲不道德嘅娛樂啦啲不道德嘅產業呢度咧有啲例子色情嘅場所賭博嘅場所咁樣咁有啲不道德嘅產業咧係乜嘢咧？譬如你有啲軍火商咧咁製造軍火咁若果佢係販賣俾嗰啲暴虐嘅政府咧，咁呢啲都係不道德啦咁樣。又或者喺生產嘅時候咧，嚴重破壞到環境嘅應該要做啲保護環境嘅措施減排減污嗰啲要做好嘅。
咁如果嗰啲係唔理嘅話咧，咁呢個咧都係即係校啱啦嚇，因為破壞咗環境。咁另外有啲嘅欺詐嘅活動啊，欺詐活動例如啲層壓式嘅騙局啊，或者喺營銷上面啊，營銷上即係嗰所謂嘅 marketing 啊，或者廣告嗰度有啲誇張失實啊咁樣啦嚇，咁呢啲咧都係一啲即係欺詐嘅活動，喺伊斯蘭嚟講咧係屬於 haram 嘅咁樣。咁我哋睇翻古蘭經啦嚇，古蘭經咧我哋就話取財咧係要有道嚇，取財有道，我哋個個都中意錢嘅係咪？咁但係咧係要通過合法嘅途徑先得啊。譬如喺《古蘭經》入面講咧，佢話你哋不要借詐術啊而侵蝕別人嘅財產喎。詐術即係咩啊？你呃人啦，即係有啲騙案啦嚇。最近有單乜2年前嘅咧叫 JPEX 嚇，JPEX 嘅騙案啊咁樣，即係叫啲人買啲咩加密貨幣啊之類咁樣嚇。咁啊有啲冇咁樣嘅實際嘅資產嘅，咁又叫人哋投資啊咁樣嚇。咁呢啲其實都係騙案咧，都係層出不窮嘅嚇。咁啊，香港都唔少啦，大家上網啊，睇下報紙啊，咁都知道好多。以前又話有啲咩祈福黨啊，又或者互相喺度賣藥黨啊、假藥啊咁之類咁樣啊。咁另外啦，你隻古蘭經亦都有講啦，你們應該把孤兒嘅財產啊俾佢哋，不要以即係惡劣嘅財產換取佢哋佳美嘅財產嚇。咁點解咧？點解特登提佢講孤兒咧？孤兒咧係最冇能力嘅嚇，孤兒即係佢父母或者雙親過咗世，有啲遺產交咗俾佢，咁但係咧佢哋係最冇能力嚇，亦都唔知道點樣去處理嘅。咁呢啲人咧就即係最容易即係有其他人乘虛而入啊嚇。咁所以《古蘭經》咧講到咧就唔可以咁樣做嘅。當然你做你係一定可以嘅，因為啲孤兒佢都唔知道啊。咁但係咧呢個係犯咗 haram 嘅罪啦嚇。因為伊斯蘭咧亦都有所謂後世嘅審判嘅嚇，所以我哋唔可以明知故犯啊。呢度亦都有講啦嚇，不要臨近啊，即係 approaching 咁解，臨近孤兒嘅財產。咁咧呢度亦都講喎啊，你哋説話嘅時候公平啊啊，用呢一個充足嘅斗同埋公平嘅秤啊。咁呢度係咩意思咧？充足嘅斗同秤咧嘅意思係喺個度量衡嗰方面啊，即係我哋嘅 measurement 啊嚇。你賣1公斤嘅嘢就應該稱翻1公斤嘅嘢俾人嚇。就唔可以咧就得翻950克啊咁樣啦，就呃人啦，係咪？啊，咁譬如有陣時啲度量衡咧，你賣嗰沓樓咧，譬如話500尺咧，就真係要有500尺喎。咁以前嗰排我哋就知道有時候建造，有啲係建築面積有啲又話實用面積咁嗰啲啦咁所以咧係有相差。咁呢啲有陣時魚目混珠咁所以我哋嘅 measurement 即係嗰個斗同埋稱呢度係即係講話公平啦，要話俾人聽，明碼實價話俾人聽，唔可以用啲即係有啲欺詐或者係魚目混珠嘅手段咁樣。呢度古蘭經亦都有講啦佢話我曾確已派遣麥德言嘅兄弟 Shuaib 去教化佢嘅民族。佢話我係宗族你要崇拜真主除佢之外咧，絕無應受崇拜。咁令到咧係要使到貨使用嘅充足嘅斗同埋稱喎，唔可以克扣別人所得嘅貨物呢個即係稱啦。咁呢度其實都係喺我哋做生意嘅時候，做買賣嘅時候咧，應該係要公平、明碼實價你係幾多就幾多，就唔可以咧就係呃人嘅。咁呃人都係一個騙術一個騙術。好啦，咁除咗係生產啦，取財有道啦，咁咧我哋亦都講消費嘅，係咪？咁頭先都講咗啦，若果嗰啲非法嘅嘢咧係我哋唔生產嘅話咧，咁就冇得消費啦，係咪啊？咁但係而家我哋個社會咧又絕對唔係一個100%嘅伊斯蘭嘅社會咁可能有啲人咧佢又會生產啲有啲賭博嘅場所有啲即係色情嘅場所咁提供一啲其他嘅服務不道德嘅服務咁所以咧有呢啲服務咧，雖然我哋好即係都唔想有，作為穆斯林就唔應該有呢啲生產。咁但係如果有生產嘅時候，我哋都唔應該咧係做呢個即係 consumption 咁去向個消費咁所以我哋唔應該參與呢個即係賭博嘅事業啦、不道德嘅事業咁樣嘅好啦，咁另外咧。
消費嗰方面又點樣咧？除咗話有啲嘢我哋唔消費啊，嗰啲賭博場所啊，嗰啲六合彩嗰啲我哋唔會買嘅嗰啲嚇。咁咧另外仲有啲乜嘢咧？咁就係另外咧，我哋嘅消費咧就要有中庸啊。呢度咧就講啊，佢話咧，吝嗇真主所賜恩典嘅人咧，絕不要認為佢哋嘅吝嗇對佢有益喎，其實係有害㗎嚇。喺復活日咧，佢哋吝嗇嘅財產咧，要像一個圈項一樣套在佢哋嘅頸項上咁樣嚇。咁呢度咧，其實仲有一啲嘅古蘭咧，或者哈迪斯有講咧嚇，我哋若果係吝嗇嚇，將啲財富咧就係每日即係自己數住啊，或者自己收埋啊咁樣，好吝嗇，有啲人唔肯接濟啲貧民嘅話咧，於是乎咧就會誒就睇先，我 share 翻呢度先啦。OK。就會變成咧一個頸項上套咗喺頸上邊。咁有啲其他嘅hadith 啊，或者係古蘭嘅章節都會話咧，呢啲金銀咧係變成火咧，係即係懲罰嗰啲主人嘅咁樣嚇。咁所以第一樣咧，我就唔好吝嗇。但係與此同時咧，我哋亦都唔好咧係一個揮霍喎啊！7章31節，佢話亞當嘅子孫啦，嗱呢度咧講亞當嘅子孫㗎嚇，對全人類講嘅，佢唔係淨係對穆斯林講㗎嚇。佢話每逢禮拜咧就要穿着服飾啦，你哋可以吃可以喝，但唔好過分啊。真主唔喜歡過分嘅者啊，即係唔好揮霍啦嚇，食幾多啊著幾多就唔好應該咧譬如你都食唔到10個餸，你又叫10個餸咁樣嚇，其實可能3、4個餸已經夠啦咁樣嚇。咁但係咧，你叫10個餸咁啊食唔晒咧，浪費咗啦咁樣。嗱，另外17章亦都有講啊，17章26、27節嘅，你應當將親戚、貧民、旅客所應得嘅周濟咧分俾佢哋，但係唔好揮霍喎，不要揮霍嚇。揮霍確是惡魔嘅朋友啊！惡魔原是辜負主恩。咁所以咧，我哋要中庸啦。就一方面就係唔好孤寒啦，唔好吝嗇；另一方面亦都唔好揮霍揮霍無度，即係有陣時要博取人哋話你大闊佬啊，好，就算做善事都係啦即係唔係話將所有嘅嘢都捐晒出去啊，咁令到啲自己嘅妻兒子女都捱窮啊，咁都係唔啱嘅咁樣嚇。咁所以咧係中庸，教我哋嘅理財啊，其實即係所謂教我哋理財。好啦，咁其實咧講到伊斯蘭嘅社會咧，伊斯蘭嘅社會咧，有啲人咧解釋得到咧，就話而家我哋嘅社會咧，我哋生活喺香港咧，就係一個資本主義嘅社會啊，資本主義社會。咁咧資本家啦，咁啊樣都即係做生意啊，以資本家為目的嘅資本主義咁。但係我哋都係資本主義嘅社會長大，可以話咧嚇。咁咧就資本主義社會咧就係、或者係叫做自由市場啦咁啊由個市場咧控制嘅咁樣咁但係咧呢個資本主義咧就其實都有佢嘅缺點啊，就係貧富咧係懸殊得好緊要有資本嘅人咧越有就越有啲超級富豪咧邊個唔講啦？城中好多啲超級富豪咁但係越嚟越咧，亦都嗰啲貧窮線嘅人咧，亦都有好多㗎，係嘛？住劏房住農屋嗰啲咁，亦都係即係，所以個貧富咧好大嘅。咁但係咧，伊斯蘭咧亦都唔係一個社會主義嘅社會嚟嘅喎社會主義咧就講求呢一個均富嘅即係每個人咧都係各盡所需即係大家做大家嘅嘢，就取翻應該得嘅嘢咁樣。咁但係咧呢個咧就稍為有少少均富嘅。咁伊斯蘭咧亦都唔係叫均富嘅咁咧其實係想伊斯蘭係一個咩咧？伊斯蘭係想基本上係自由市場，咁但係咧亦都有一個政府嘅一個干預㗎又或者佢有啲嘅制度咧，一陣我哋所講嘅制度咧，令到呢個貧富嘅差距咧冇咁大唔似得資本主義社會咁樣，即係個貧富懸殊得好緊要咁佢有啲制度，有啲咩制度啊？嗱，有天課嘅制度啦，
又有呢個鼓勵我哋 Sadaqa 啦，即係施散啦。另外咧，亦都有呢個叫即係遺產繼承呢個制度㗎嚇。咁佢主要咧就係防止呢個財富咧過度集中，咁令到呢個社會咧係個矛盾冇咁深啦嚇。即係唔好話啲貧人咧仇富啊，啲富嘅咧又越整越有啊咁樣。即係有呢一個即係所謂即係個基本嘅生活咧係即係滿足得到嚇，唔想咧貧富太過懸殊嘅啫。咁另外咧亦都係想有錢嘅人咧應該係幫助啲窮嘅人嚇。咁其實咧我哋諗一諗咧，其實Allah拉俾每一個人嘅天賦咧係唔同嘅嚇。有啲人係強壯啲嚇，有啲人又弱小啲，有啲人嘅聰明啲嚇，個諗頭又好啲，咁可能咧佢就發明咗啲嘢啊，咁佢又即係生活又好啲咁樣嚇。咁有啲啊可能有啲缺陷啊咁樣，咁所以咧其實Allah拉做呢個社會係各人有差異咧，個目的咧係令到我哋咧係要互相幫助，就唔係話有能力嗰啲人咧就欺壓嗰啲弱勢嘅社群嚇。咁啊弱勢社群咧係受到幫助，咁咧就令到嗰個社會咧就更加和諧嘅嚇。咁所以我哋有能力嘅時候咧，我哋要感恩嘅嚇。好似蘇拉曼呢個使者啦，佢又即係好多財富啊、金銀啊，又有智慧啊，又有知識啊，咁甚至乎咧佢懂得呢一個雀鳥嘅語言啊嚇，佢可以真係呼風喚雨啊咁樣樣。咁但係佢呢啲佢係全部都係感恩與真主嘅嚇。咁但係如果有陣時，如果我哋遇到一啲波折，遇到一啲挫折嘅時候，身體有陣時有啲傷害啊，或者啲病痛啊，又損失咗啲家人啊，又或者財富嘅損失啦，咁我哋嘅時候咧就應該係忍耐嘅，就好似咧呢個艾鬱聖人咁樣嚇，艾鬱聖人咁樣，佢係忍耐嘅咁。咁所以咧，其實安拉創造我哋如果佢想個個都崇拜佢，好容易啫，個個都係一式一樣啊，個個都係穆斯林咁，咪個個都崇拜佢咯，係咪？咁但係安拉咧係造成有啲差異。咁例如喺呢個地理嘅環境都係嘅喎，有啲地理咧就貧瘠啲即係出產就冇咁高。有啲咧就好富庶嘅泥土咧好肥沃啊咁樣，有啲咧就天然資源好豐富啦好多石油啊，好多金礦銀礦喺嗰度咁。咁其實呢啲嘅差異咧都係考驗我哋點樣去運用真主嘅資源嘅好嗱，頭先我講到咧就係唔想將呢一個財富咧高度集中啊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就有呢個天課制度古蘭經入邊講咧，佢哋係奉命咧崇拜真主咁謹守拜功，原立天課喺古蘭裏邊咧好多時都係講謹守拜功，原立天課，守拜功施天課咁樣。咁所以咧喺呢個聖人即係歸真之後咧呢個阿布巴卡呢個第一任嘅哈里發咧，佢就對有一啲當時嘅穆斯林咧，佢係拒絕呢個繳納呢個天課佢認為咧繳納天課咧，只係俾穆罕默德嘅啫咁穆罕默德既然唔喺度咧，佢哋就唔繳納天課啦。咁佢哋咧都係穆斯林嚟嘅喎，佢哋都係做禮拜守禮拜咁樣信真主，但係佢哋就唔立天課。咁呢個阿布巴卡咧就毫不猶豫咧，就話佢哋咧就並唔係穆斯林嚟嘅，因為古蘭就講咗話。謹守拜功，如立天課，兩樣嘢咧黐住嚟講嘅，就唔可以揀一樣嘢。我就揀做禮拜，唔施天課咁係唔啱嘅好啦，咁施天課咧呢度咧，施天課嘅內容咧就當然好多啦。咁但係簡單嚟講咧，應受天課嘅咧係有呢8類嘅人。呢8類人咧係古蘭經咧明文即係制定咗，你合乎呢個情況咧，你就可以收集率，即係可以接受呢個天課嘅啦咁包括咧貧困嘅啲啦，赤貧嘅啦，有程度上有唔同咁另外咧有管理天課嘅人啦心被團結，心被團結咧即係話有一部分嘅人咧，佢好想歸順伊斯蘭做穆斯林，但係咧恐怕咧做咗穆斯林之後咧，可能喺經濟上有啲損失，又或者咧係有啲人咧就制裁佢啦唔想成為佢成為穆斯林。如果佢成為穆斯林咧，佢就有啲經濟上嘅損失啦咁樣。咁呢度咧係心被團結即係意思㗎屬身奴隸啦，因為伊斯蘭咧都係
反對呢個奴隸制度，所以咧天課咧可以咧就係為啲奴隸贖身㗎咁樣。負債者喺呢個負債者咧就喺正常嘅買賣、正常做生意嘅時候咧，買賣都係有賺有蝕啦。咁如果喺蝕嘅情況底下咧，又負咗債咧，咁都可以用天課幫佢哋。主導奮鬥喺主導奮鬥叫做 Visability 啦。咁咧喺主導奮鬥咧包括好多㗎，譬如喺一般人嘅理解，可能係喺聖戰嗰度即係而家我哋 Visability 啦，即係話為真主咧係即係作戰為真作戰，咁所可能有啲嘅錢咧可以到呢度。咁呢個為主導奮鬥咧可以擴闊到好廣闊嘅，例如話喺從事教育嘅事業啊，從事社會福利掃除呢個文盲等等，呢啲都係佢叫 Visability 啦，或者而家我哋叫 Dawah 即係有啲喺街嗰度擺街站即係印書咁宣揚伊斯蘭咧，咁呢啲都係主導奮鬥。咁另外第八類咧就係比較特定啲途中窮困，即係話我哋以往咧有陣時有啲，而家都有嘅，就係譬如去旅行啦、經商做生意咁去到第二個國家咧因為財務嘅問題，又或者唔見咗錢俾人偷咗咁有啲損失咧，咁流落異鄉咁情況咧，咁於是乎呢天課咧都可以即係幫到佢咧，就可以去翻家鄉咁樣嘅。咁呢個咧就係古蘭8類人嘅。咁呢8類人咧就當然貧困赤貧嗰啲好易理解啦咁就若果係呢啲人咧係得到天課嘅話咧，係可以即係一個生活嘅基本嘅保障咁散天課係邊啲人咧？施散天課咧就係話我哋普通嘅一般人收入咗之後一年計減除收入減除呢個支出，咁有剩餘嘅剩餘嘅餘額超過某一個數目嘅話咧，就係2.5%啦咁當然天課咧可以有專題講嘅，不過呢個我哋講出呢個天課呢個制度咧，其實係令到呢個社會咧嘅貧富咧就冇咁懸殊拉近一啲咁。另外咧，天課咧亦都係可以咧洗刷呢個窮人咧對富人嘅妒忌之心嘅喎因為啲有錢嘅人咧亦都係洗刷佢對於財產嘅貪婪之心嘅即係我哋話天課實吉嘅意思咧就 Tazkiyah 即係有清潔嘅作用嘅好啦，另外就講呢個遺產啦呢個遺產都講㗎男人應得父母同近親所留嘅一部分，女人亦都得到嘅一部分嘅無論多寡，每人都有一份嘅法定嘅份額。嗱呢個咧係安拉喺古蘭第4章嗰度咧，即係好明文講咗好多。咁今日時間關係咧，冇辦法講咁多，但係起碼我哋知道呢個伊斯蘭嘅承繼法咧，或者遺產嘅制度咧，係將有啲富人佢死咗之後咁佢嘅遺產咧就好快咧，即係分割成好多個部分咧，分俾其他人，咁咧就唔使咧財富咧集中喺嗰啲即係某部分嘅人身上啦。尤其中國人咧講話咩長子嫡孫嗰啲咁就會集中晒喺嗰個部分。好啦，咁今日咧就係其實伊斯蘭嘅經濟咧最重要咧，其實係即係講嗰個利息呢樣嘢㗎咁伊斯蘭咧係反對，或者古蘭經咧都講禁止嘅利息。咁利息咧阿拉伯文咧叫 riba，riba 咧字面嘅就係解做咧增加或者增長嘅意思。咁但係唔係所有嘅增長增加咧都係 riba 嘅喎。譬如我哋去做生意經過1年嘅營運之後咧，就發覺咦有利潤喎。咁呢個咧就唔係叫 riba 喎咁 riba 咧仲有一個即係嗰個 definition 嘅定義就係話喺呢個借貸方面啦尤其係講借貸方面咧，喺用一段時間嚟計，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就已經有一定嘅額外嘅增長，嗰個額外部分嘅增長呢個咧就係利息只係用時間啫。譬如話阿甲阿月咁樣，阿甲咧就借咗錢俾阿月咁樣，借100蚊咁樣借100蚊俾阿月，咁咧就話明咧1年之後咧，阿月咧就要還110蚊咁樣有10%咁，咁呢10%咁咪一種增長咯。呢個增長咧，而喺呢個阿甲咧係冇付出任何嘅額外嘅相等嘅價值亦都冇承擔風險方面，就純粹係一個時間上1年之後咧就得到呢10蚊咧，
咁呢個10蚊咧就係呢個利息啊，就係 riba 啊。咁但係如果你話阿甲同阿乙合夥一齊做生意，咁然之後可能有賺有蝕，咁到最後咧賺咗，然之後攞翻10蚊咁就唔同㗎。呢個咧就係一種合作做生意嚇。咁喺伊斯蘭咧就容許嘅，喺古蘭經亦都有講嘅。咁我哋咧就睇睇古蘭經嗰個講法啦嚇。咁古蘭經咧就有幾章咧，有幾節咧都係講呢個利息嚇。個吃利息嘅人咧，好似中咗魔咁樣，瘋瘋癲癲站起來。咁佢哋就會講㗎，佢係買賣就似利息啦，即係其實我哋唔係收利息㗎，我哋係買賣嚟嘅，就係 trade 嚇買賣。咁但係咧，真主好明顯咧講咗話，真主係容許買賣，禁止利息啊。咁點解係即係有唔同咧？我即係好簡單咁講講啦，就有利息咧就純粹一個借出去，用一個時間嚇，半年又好，一年又好，或者一日都好嘅啊，總之一個時間咧，你得翻嘅回報咧係多過你所付出嘅，咁呢個增長呢個部分咧就係利息啊。咁但係買賣唔同喎，買賣咧就係你買咗啲貨翻嚟啊，咁你係承擔咗呢個風險啊，其實嚇。咁啊，就算都好啦，你擺一個禮拜都好啦，呢一個禮拜都可能有風險噶嘛，係咪？啊，或者你買啲貨咁啊，經過一年嘅營運之後咧，亦都有風險噶嘛，係咪？咁所以咧，你承擔咗風險咧，可以增加你嘅利益啊，嗰個利益就合法嘅，所以真主係准許買賣。咁你通過買賣咧，亦都係增加呢個貨物嘅流動啊，咁樣嘅，對整體社會係有益嘅嚇。嗱，另外一次古蘭經啦，3039嘅，佢哋為吃利而放嘅債咧，欲喺佢哋財產中增加。咁喺真主嗰度咧係唔會增加嘅喎，啊，即係佢哋以為係增加啦，嚇，表面上係增加咧，但係喺真主嗰度就唔會增加嘅，啊，因為真主所喜悅嘅咧，先至得到增加啊嘛，加倍嘅報酬啊嘛，啊，真主話喺嗰度。咁另外一段嘅哈迪斯亦都有講㗎嚇，哈迪斯亦都有話 charity 咧係唔會減少我哋嘅財產嘅咁啊，即係施散啊、施捨咧係唔會減少我哋財產。呢個哈迪斯講嘅嚇。OK，好啦，另外咧3章130都話信道嘅人啦，呢度係同啲穆斯林講㗎啦，你哋唔好吃重複加倍嘅利息啊！你哋當敬畏真主，你哋就成功啦啊！咁啊呢度係禁止呢個，即係呢個叫好似即係利上加利，利搭利咁樣啊！吃重複加倍嘅利息啊！信道嘅人啦，如果你哋信真主，那麼你們當敬畏真主，就放棄欠餘咗嘅利息啦。然後人哋爭你錢啦嚇，即係唔能夠還嘅時候咧，你都好困難啦嚇。咁咧即係嗰個利息咧，你當放棄啦嚇。啊，本金咧你可以要翻嘅嚇，但係如果你哋唔遵從咧，那麼你們當知道真主同使者咧，當對你哋宣戰。啊，其實係好嚴重嘅一樣嘢嚟嘅。安拉同使者咧向嗰啲收取利息嘅人咧宣戰喎嚇。但係如果你哋悔罪咧，那麼你哋得收回你哋嘅資本，你哋唔自虧枉別人，你們也不自受虧枉，就收翻個本金啦咁。咁而家現代嘅諗法咧就會話：哇！我借咗俾佢收唔翻，冇利息都計啦。咁嚇咁啊，即係蝕息啦，即係所謂蝕息嚇。咁呢度咧，安拉就話。喺安拉嗰度咧，你係唔會蝕嘅嚇，你哋唔會受到任何嘅虧枉嘅嚇。咁點解係咁樣咧？咁其實我哋咧好明顯咧，就即係睇到呢個利息嘅，即係造成個社會個禍患喺邊度嚇？嗱，第一好簡單咁講咧，就造成呢個社會腐敗，又造成一個剝削啊，就係貧嘅咧就需要借錢度日啊嘛，係咪？咁佢都要借錢度日啦，咁佢借咗錢，咁佢有能力還嘅時候咧，佢就再還多啲利息喎，咁樣，咁變咗佢咪即係貧者越貧啦，係咪？咁但係富有嘅人咧，佢都唔使點做嘢啦，啊，咁佢放咗債出去嘅時候，佢已經係好多錢，咁就再加百分之幾嘅利息，咁啊即係不勞而獲啦，呢個即係嚇，咁啊造成呢個社會腐敗。咁另外咧就係第二咧都係差唔多嘅意思嚇，不公正嘅佔有嚇。獲取而不提供價值，亦都係嗱。譬如有啲人咧會問嘅，即係話，譬如咧，如果係窮人借錢，然之後咧就收佢息咧，就好似喺乞衣兜度揦飯食啦，係咪？
咁人哋都好辛苦啦。咁伊斯蘭咧其實係主張我哋施捨啊嘛，又需要施天課啊嘛，呢個制度啊嘛，係咪？咁我哋係即係有啲 compassionate 嚇，有仁愛慈仁慈嘅對啲人嘅得到嘅即係經濟上嘅問題咧，我哋應該去幫助施援手噶嘛，係咪？咁我哋用天課嘅制度 Sadaqah 施散呢個慈善，幫到啲人渡過難關。咁另外有啲人又會話啦，借錢咧就唔係渡難關嘅喎，借錢咧佢咧就係做生意嘅，咁所以咧我借咗啲錢俾佢咧，佢咧係會做生意有盈利嘅喎，咁我喺盈利嗰度攞翻部分，咁都好應該啊，咁啊係嘛？咁但係其實咧就忽略咗一樣嘢啦。如果我哋借錢咗俾嗰個人咧，嗰個人咧佢係要去營運或者去要做買賣啊，或者去營運一啲生意都好啦。咁咧佢亦都係有承擔咗啲風險嘅，所以我哋咧做生意唔一定賺嘅嘛，係咪？如果人哋即係你借錢出去咧就穩賺不賠嚇，但係人哋咧可能係要有蝕錢嘅，但係喺佢蝕錢嘅時候咧，蝕錢之後咧，根據呢個合約借咗利息俾佢，你要還利息俾佢啊嘛，係嘛？咁呢個亦都係造成一個不公啦。咁但係咧，若果我哋伊斯蘭咧，就其中諗啲嘅人咧，就嗰啲學者咧，就諗啲諗法啦，就係譬如我哋叫做共同承擔呢個風險啊。佢有一個 project，佢而家爭一個資金，即係我哋可以同佢合作或者合夥啊。咁我哋可以就出錢睇下有冇一個共同承擔嗰個利潤同埋風險。除咗係承擔風險，嗰個利潤咧係點樣分配嘅？有利潤又可以分配，但係如果蝕咗錢咧都要承擔埋嘅咁樣。咁呢個咧就係公平啦，係咪？喺伊斯蘭角度嚟講咧，係屬於公平嚇。咁亦都有啲就話有啲咧就淨係出錢，有啲咧就淨係咧加埋管理方面嘅都有嘅嚇。好啦，咁另外咧就係呢度嘅第三個講咗啦嚇，本質上不公啦嚇，對困境中嘅借款人不公平。咁如果嗰個所謂困境中咧，就嗰個人唔係困境而係做生意嘅話咧，咁就係將嗰個做生意嘅風險咧，就係全部都係擺落咗個借款人嗰度，就唔係嗰個放債人嗰度啊。咁另外咧，亦都係貶低咗人性嘅尊嚴，形成咗呢一個主奴嘅關係啊咁。咁而家呢個除咗係呢個，而家我哋嘅成個經濟制度咧，都係由利息主宰啊。咁有啲人咧就認為咧，伊斯蘭嘅禁止嘅利息咧就係叫高利貸啊，高利貸一定係唔啱㗎啦，咁樣嚇。咁但係咧利息就唔同喎，利息咧低好多咁樣即係之類。嗱呢個觀點咧係有部分嘅穆斯林嘅學者咧以前咧都係循著呢一種嘅態度㗎嚇。咁但係而家一般嚟講咧，大部分嘅學者咧都係即係呢個 riba 咧就唔理佢高定低嚇，所以即係無論你係1%、2%好低啊呢個利息都係叫 riba，都係被禁止嘅。一般學者而家嗰個睇法咧都係一個 riba 嚟嘅嚇。好啦，呢個咧有個圖啦，即係演繹咗即係呢個伊斯蘭嗰個對於利息嗰個睇法利息咧就由口袋啦，有啲窮人嘅口袋都冇乜錢嘅，就去到呢啲大銀行家嗰度咁而伊斯蘭咧就係有呢個天課制度咧就即係俾啲有需要嘅人嘅咁樣呢個係一個圖表達嚟啫。好啦，咁伊斯蘭銀行咧，咁其實最近咧都即係去過一啲嘅伊斯蘭嘅中心成立，即係幾多10週年嘅一個活動咁有啲嘅伊斯蘭嘅學者，唔係伊斯蘭學者，即係啲經濟嘅學者啦佢唔係穆斯林嚟嘅，咁佢都係講一啲即係Islamic Bank 伊斯蘭銀行嘅呢個方法咁。咁我哋除咗講咗 why 點解我哋想要有伊斯蘭經濟，咁我哋而家咧就想how 啦點樣點樣可以免除啲利息咁樣咁其實咧事在人為嘅啫。咁而家咧就好多嘅銀行咧喺馬來西亞或者巴基斯坦或者 UAE 都有嘅。咁有啲伊斯蘭銀行咧就諗咗啲方法出嚟咁其中咧我哋就唔係一係喺銀行入邊做啦。咁但係我哋都理解到佢哋一啲嘅方法啫，所以我哋係簡單俾大家知道下點樣運作咁因為其中一個咧佢個阿拉伯名咧叫 Murabaha 咁成本加利潤銷售咁係點樣嘅咧？佢話銀行咧替客戶買入咗個商品，
然之後咧就有啲加成咁樣嚇，咁然之後咧加成即係加咗幾個 percent 落去啦，然之後即係有個利潤啦，然之後再賣俾呢個客戶咁樣嚇，咁呢個咧係一個即係 avoid 咗下面，即係防止咗有利息啊嘅做法啦咁樣嚇。咁另外一個咧叫 Ejara 一個租賃啊，個銀行咧係替客戶咧向廠商買入咗產品啦。咁銀行就擁有呢個即係商品嘅擁有權啦。然之後咧就將商品咧租賃俾客戶一段時間啊，俾佢即係而家嗰啲租賃嗰啲飛機嗰啲都係咁樣嘅嚇。嗰個邊有咁大筆錢買幾十億嘅飛機啊？係咪？咁都係銀行買咗先咁樣，然之後咧租賃翻俾嗰間航空公司，咁個航空公司咪即係營運咯嚇。佢無論貨機又好，客機又好，咁佢營運咗有呢個現金流啦，咁啊即係慢慢咧就俾翻呢個銀行，咁然之後咧逐即係一段時間咧就買翻嗰個即係嗰個飛機嘅擁有權啊咁。咁佢而家咧即係喺呢段時間咧，佢係屬於使用權啊，使用咗嗰個飛機，咁啊增加啲現金流，咁咧就過咗一段日子咧就擁有嗰個飛機啦咁樣。咁另外咧就係呢個即係嘅即係Mudharaba 不參與經營嘅嚇，就銀行收取投資人嘅資金啊，就運用喺各項嘅投資計劃，咁所獲得嘅投資咧嘅收益就預先就定好比例啦嚇，預先定好比例。咁呢個咧投資嘅收益預先定好比例，咁亦都同時咧就係個風險一樣嘅嚇。會譬如話4-6咁先算啦嚇，40%啊銀行咁先算啦。咁但係賺就4-6啫，如果蝕咧都係4-6嘅咁樣嚇。咁啊投資人共同分享同埋分享個利潤，但係承擔嗰個損失都係咁樣㗎嚇。咁呢度咧就唔參與經營企業。咁呢個咧就又參與經營企業咯。呢個就係 joint venture 嚟㗎嚇。Ushakara 咧就係由銀行與投資人一起參與經營呢個事業啊，即係呢個簡單啲，呢個就 joint venture 添啊。joint venture 咧就係亦都係風險同呢一個利潤啦，同埋嗰個損失咧係一齊承擔㗎。咁呢個咧佢係有經營權嘅嚇。咁咧亦都係講下呢個嘅，其實咧就唔係叫伊斯蘭保險，因為呢個保險呢個字咧就 insurance 喺伊斯蘭就冇嘅。咁咧其實佢叫 Takaful 啊。Takaful 嘅意思咧就係有互相幫助啊、互相互助互惠啊、團結啊咁嘅意思嘅咁樣嚇。咁從伊斯蘭嘅觀點嚟講咧，傳統嘅保險咧係有幾個問題。咁有啲咩問題咧？就第一咧就涉及呢個不確定性啊。我哋買咗保險之後咧，就即係會唔會發生呢個風險咧？就唔知㗎嚇。咁因為其中伊斯蘭有一個法律咧，我哋買賣咧要個明確性啊，一定有明確性，明碼實價、現貨啊咁樣啦嚇。咁但係咧有啲嘅買賣咧係冇現貨都得嘅，例如話造船咁樣。咁我哋而家訂咗啲有冇一隻船喺度㗎嘛？咁我哋咧就想做隻船，咁所以我哋俾咗一啲訂金，然之後慢慢做咗隻船之後咧交貨交錢咁樣。咁呢個係可以嘅。咁但係若果係一啲期貨嘅話咧，咁就出現咗問題啦。伊斯蘭咧就唔想咧係即係不確定性。一不確定性咧，就譬如話舉個例講咧，呢度有棵樹咁樣，入邊咧樹上咧有好多蘋果喺度咁樣，咁啊有幾多蘋果咧唔知嘅嚇，因為而家咧係仲係生長當中嘛。咁咧有個人就話，不如咁啦，1000蚊賣棵蘋果樹俾你啦咁。咁呢個咧就係有啲個不確定性嘅成分喺度啦，因為嗰棵樹咧可能出好多蘋果，或者可能冇蘋果，咁咪有一方受損咯，有一方嘅利益咧就係等於另一方受損啦。咁所以咧喺伊斯蘭嘅角度嚟講咧，就寧願咧就係將嗰啲蘋果熟晒啦，有啲爛有啲唔爛咁批出嚟，然之後一批蘋果賣俾人咧，咁呢個就係合法嚇。但係如果將啲蘋果都未熟嘅時候咧就賣咧，咁呢個有一個不確定性喺度。佢最主要原因咧就唔想呢個寫，即係有買方同賣方咧覺得有着數同埋蝕底啦，就係咁樣嚇。咁呢個咧就係不確定性。咁另外咧仲有咧就係一個包括有一個賭博成分啊嚇，因為有啲學者都話呢個保險咧
就有賭博成分嘅咁樣。佢話支付保費嘅時候咧，就可能獲得即係個較高嘅賠償喎。我買一個旅遊保險啊，譬如50蚊咁先算啦，好少錢啊。但係如果我發生咗事咧，可能賠翻5000蚊咁樣嚇。咁呢個咧又涉及有賭博成分啊。咁另外咧就第三咧就好難避免啦，因為而家保險公司咧將嗰啲保費咧全部都係投資喺一啲有利息嘅工具嗰度，例如債券啦咁樣嚇。嗱咁其實伊斯蘭嘅金融，即係伊斯蘭嘅保險咧，或者伊斯蘭嘅塔格付咧，其實而家喺馬來西亞啦，或者一啲穆斯林國家咧都相當流行嘅。好，咁最主要咧有幾樣嘅唔同嘅。首先咧，我哋知道咧，譬如每一個家庭又好，嗱，我以家庭為單位啦嚇，咁佢哋咧都話，譬如話，咦驚有火燭喎咁樣嚇，咁啊火燭咧當然大家唔希望發生啦，咁但係根據經驗咧係時不時都有發生噶嘛，係咪？咁根據大數據嘅理論咧，梗係每年喺一個地區裏邊，梗係有幾多10宗8宗嘅火警出現噶嘛，係咪？咁根據大數據嘅理論，咁咧嗰啲人咧想即係即係分擔咗呢個風險啦，同埋咧就有啲互惠嘅意思喎，即係話譬如若果我唔買呢個火險咁先算啦，萬一火警發生咗，咁根據伊斯蘭嘅互助合作精神咧，就係嗰啲兄弟大家穆斯林兄弟姊妹咧應該係幫助呢個家庭咁就渡過難關啊，即係咁樣啦。咁呢個係一個好原始嘅社會咧嘅，其實互相幫助啊咁樣。咁但係喺我哋咁複雜而家咁嘅社會咧，咁有啲咩嘅機制咧可以做出嚟咧？咁樣又唔違背伊斯蘭嘅原則咧？其實係咁樣嘅。你就話大家嘅家庭咧，大家嘅 household 就攞啲錢出嚟，就投入一個池嗰度一個 pool 嗰度，一個池一個基金咁樣之類咁樣。咁呢個基金咧就唔係公司嚟嘅，就唔係保險公司嚟嘅，就係一間公司咁你就負責咧就管理呢啲嘅錢啦咁然之後又去運用佢，又去投資咁樣啦。咁希望賺到錢啦所謂投資嘅唔係一定會實賺噶嘛可能有賺有蝕咁樣咁投資咗錢之後咧，萬一真係有一間屋企或者有幾間屋企火燭燒咗咁我哋就呢個池裏邊嘅資金咧，就幫助呢啲嘅即係不幸嘅家庭發生咗火燭嘛無論佢係意外又好點樣都好，咁就發生咗，咁我哋幫翻個家庭。咁呢個家庭咪可以維係翻佢自己個原來個狀態咯。咁而咗呢啲錢咧，除咗係賠咗，即係理賠啦，我哋而家叫做理賠咗之後啫。咁另外仲有啲錢咧，就再可以就係繼續投資咁跟住咧就，若果係賺到錢嘅話咧，咁呢啲所有出錢嘅呢啲人咧咁咪可以收翻啲利潤咯咁樣。咁所以咧，成個概念咧就唔係話要買幾多保險，收幾多保費咁樣就唔係，成個概念係唔同嘅OK，但係個運作係好嘅。嗱，呢度咧其實簡單講伊斯蘭金融市場啦，咁我哋有伊斯蘭銀行啦，頭先講咗一啲嘅即係方式啦即係都係一啲嘅 joint venture 聯合企業啦，或者係共同承擔嗰啲風險咁樣咁另外咧就有 Takaful 啦。咁咧仲有 Sukuk 咧就係伊斯蘭債券咁喺香港你都發行咗幾次3次嘅伊斯蘭債券㗎啦咁政府都講咗一啲法例咁同埋有其他伊斯蘭金融機構咧，仲有伊斯蘭基金嘅咁伊斯蘭基金係咩咧？咁其實伊斯蘭基金咧就係即係投資喺一啲合法嘅生意嗰度咯即係嗰啲譬如話啲賭場賣酒賣豬肉啲經營一啲利息生意嘅即係公司咧，咁就唔合呢個伊斯蘭基金咯咁其實有伊斯蘭基金好多係即係實業公司或者做呢一個航運又好，做呢一個工廠又好，而家最流行嘅就係呢個 AI 嘛，係咪啲晶片嗰啲咁樣咯，咁即係啲高科技嘅公司啦美國有7大公司即係屬於啲 AI 公司咁呢啲咧都係
伊斯蘭基金可以投資嘅咁。咁當然咧就係要投資，再會有呢一個 Sharia compliance，即係伊斯蘭嘅即係專家啦，睇過佢哋嘅公司。咁其實以我所知，香港都有啲公司咧，就係即係睇下啲香港啊或者上海啊啲股票啊嚇。譬如有啲公司咧，佢嗰個借債嗰個ratio 啊，借債個比例係太高嘅話咧，都係不適宜啊嚇。咁當然有好多其他嘅嘢㗎嚇。咁即係俾大家一個即係 overall 嚇睇一睇。咁伊斯蘭金融市場係包括呢啲咁嘅嘢嘅咁。好啦，到差唔多總結啦。咁咧其實咧，伊斯蘭咧係指示我哋人類咧各個方面，咁就包括埋經濟方面嚇。咁我哋每一個人咧都係經濟人嚟嘅嚇。咁我哋係即係一出世嘅時候就係一個消費者嚟嘅咯喎，係咪？我哋識得去消費啊，我哋去飲用啊，咁其實都係消費者，我哋都係消費者。大個咗啊，更加係自覺性嘅消費者。咁但係我哋同時亦都係生產者嚟嘅嚇，我哋要做嘢。咁就從事生產啦，咁所以我哋從事消費又好，生產又好咧，都係合乎伊斯蘭嘅原則。咁另外咧就係話真主咧賜予俾我哋嘅，你要珍惜運用就唔係濫用嘅唔係話有啲咩好多錢咧，於是乎就濫用咗佢咁。咁嗰啲不道德、不公平嘅交易咧係要掃除啦咁好明顯啦，不道德嗰啲即係影響成個社會風氣啊嗰啲不公平。例如嗰啲賭博嗰啲，賭博嗰啲其實都係零和遊戲嚟嘅咁點解賭場就一定賺啦？係咪佢咁？但係其他嗰啲賭客咧，咁有啲賺有啲蝕，咁但係蝕佢哋多啦，梗係咁但係賭場嗰啲賭客輸咗錢，咁其實都衍生咗好多家庭嘅問題即係借貸又去借高利貸等等，咁嗰啲家庭嗰啲即係慘案都時有發生㗎啦，因為賭博嘅關係好啦，伊斯蘭咧係鼓勵我哋簡單簡樸、互相合作嘅幫助，互相幫助嘅生活嚟嘅。首先我哋嘅簡單就係我哋好似嗰個第一套圖片咁樣滿足我哋現在所有係安拉俾我哋嘅我哋簡樸勤勞咁互相幫助。咁咧就要清除咗呢個自私啦、貪婪揮霍、浪費嘅心態同埋生活。好，有少少圖片咧，講翻下一啲背景關於 Islamic Finance 啦，喺香港。咁其實咧，大家呢幅圖咧，咁個曾蔭權嗰陣時做特首，可能訪問啲中東國家咁樣啦咁其實我哋喺曾俊華做財政司司長嘅時候，大家唔知記唔記得啦咁佢係發行咗幾次嘅伊斯蘭債券嘅，又喺信報嗰度咧都寫過篇文章嘅咁亦都有話伊斯蘭嘅金融咧而家香港冇晒影咁樣咁自從嗱呢度咧有講有一位莊太量喺中大嘅經濟嘅教授咧，第一次嘅會議嗰度咧一個 seminar 度咧提出嚟講咗。咁喺2014、15同埋17咧就發行咗，香港政府發行咗呢個伊斯蘭嘅債券咁樣嘅OK，咁其實而家咧特首我哋而家話香港咧搶人才啊嘛，係咪？咁好多其他人才可以留喺香港咁其中一個人才咧，其中一個人才嘅類別咧就係熟悉呢個伊斯蘭金融熟悉伊斯蘭金融嘅人咧就即係有一個學位又好，識得都好啦，咁咧就佢可以留喺香港啦，咧屬於呢個人才留港嘅類別嚟嘅咁樣咁其實咧伊斯蘭金融咧都係近年又 hot 翻啦，又興翻啦講啦咁，但係其實呢啲咧都係有啲雞同雞蛋嘅問題嘅。點樣解咧？咁點樣即係可以培養啲伊斯蘭金融人才咧？咁樣呢個莊太量嘅教授咧喺嗰個研討會咧都講話，我哋冇足夠嘅人咧去學呢樣嘢而家啲學生咧即係中六嘅學生，佢入大學咧咁都係讀 BBA讀呢樣讀嗰樣讀醫讀 law 咁樣係咪？咁如果你話要伊斯蘭金融，佢哋會好直覺咁話：咦，我畢咗業之後有冇呢啲伊斯蘭金融機構係服務㗎？咁係嘛？咁香港而家冇伊斯蘭金融機構喎，咁我讀呢啲嘢，咁我不如讀翻個 BBA 算啦，咁樣係嘛？
咁但係另一方面咧亦都咁講，啲銀行咧亦都會咁講，誒，我哋而家想搞伊斯蘭金融嘅即係 business 啊生意啊咁，但係我哋都冇咁嘅人才喎，咁樣都冇啊，咁我哋點樣開呢一種嘅商業服務啊咁提供啊咁，因為冇人才啊嘛係咪？但係嗰啲人才又覺得，誒都冇呢一種機構請我哋，咁我哋讀嚟做咩啊咁？咁所以呢個咧都係一個雞同雞蛋嘅問題嚟嘅嚇。咁我哋作為一個伊斯蘭嘅信徒啦，或者係穆斯林咧，我哋都樂見政府咧係喺呢一方面咧多啲即係着力啊咁樣啦。咁例如咧就係而家政府都話搞緊啲咩伊斯蘭旅遊啊嗰啲咁啦，係嘛？咁啊有多啲嘅下拉嘅食肆啊，咁推廣呢個伊斯蘭旅遊啊，推廣伊斯蘭嘅文化，咁呢個都係好嘅咁嚇。呢個就係2024年全球最佳嘅伊斯蘭金融咧，咁第一就係馬來西亞啦，跟住沙地啊、UAE 啊咁樣。咁當然佢哋人咧係穆斯林嘅人口多，咁啊就即係需要呢種服務係多嘅咁。但係其實喺澳洲啊、加拿大、美國啊呢啲都有啲伊斯蘭金融嘅服務嘅嚇。好啦，延伸導讀有兩本書啊。一本咧就係中文嘅伊斯蘭金融法學導引呢一本呢一本，咁呢一本咧就中文嚟嘅咁佢由烏都語咧翻譯咗個中文，其實都容易睇嘅入邊好多資料我喺度講。咁另外有一本咧就係一個應該係精算學會嘅出嘅咁佢係佢俾啲精算師睇嘅佢係 Tuckful An Alternative Approach to Insurance，咁喺2024年4月嘅。咁入邊咧，即係入邊講咗好多關於行內嘅情況嘅咁樣咁咧就今日咧就講到呢度為止啦，都講咗1個鐘頭又多咁希望大家了解多啲啦咁其實咧仲有一啲比較有趣啲嘅題目咧，希望即係講到嘅就係而家即係講理財啊。而家我睇到好多嘅啲視頻啊，嗰啲都教大家點樣去管理自己嘅財富啊，又或者唔知30歲又可以退休咁樣就因為呢個金融或者叫做咧，即係唔需要做嘢啦咁財務自由咁樣，於是乎咧30歲就退咗休，中意做乜就做乜啦咁。咁佢點解會係咁咧？其實佢就係有一啲嘅即係投資啦咁教大家點樣投資咁樣。咁但係我都想咧有機會同大家講下伊斯蘭即係投資方面嘅嘢即係穩賺不賠嘅咁都係有啲方法㗎喎。咁喺度賣個關子啦。好，咁今日係咁先啦，好冇？有冇問題啊？有冇問題可以講出嚟問下，或者大家討論下會唔會覺得我哋講啲嘢都係即係實唔實際咁樣咁但係其實咧，我話俾大家聽，我40年前到啦，1980幾年嘅時候咧，都睇關於呢啲Islamic Bank Islamic Insurance 嘅書㗎啦。40年前咧就唔係好多人講咁大家都會覺得係咪有冇咁嘅可能咁樣咁但係經過40年之後咧，咁就而家逐漸都多人識咗啦，起碼多人 aware 到起碼連精算師學會咧佢都出咗本嘢關於 Tuckful 嘅咁樣係咪對保險業嘅一個即係替代咁樣咁樣 OK， 大家隨便講可能有啲唔係穆斯林嘅都可以即係俾下意見咁樣多謝大家。唔該晒啊！我相信佢個問題咧就係話，即係如果佢即係我哋好早期嘅時候咧，其實應該係冇呢一樣嘢噶嘛。咁其實幾時開始會有咧？呢個第一個問題啦。咁第二個有咩啊？有問題就乜嘢啊？冇咩？即係有咩？關於呢個金融啊、法學啊，或者唔係金融，或者係嗰種經濟啊呢樣嘢，我相信唔係今天先有，或者係唔係話應該點樣講呢個問題咧？應該幾時開始先至會帶到會有呢個經濟呢一樣嘢咧？即係伊斯蘭經濟呢樣嘢咧？呢個第一個問題啦。咁第二個問題就係話，其實如果我哋成日喺度講即係好怕呢啲引入咗一啲唔公平一種賭博嘅成分咧。咁如果喺咁樣嘅話咧，其實股票市場其實已經都係一個你贏我輸咗個遊戲啊。咁係咪即係話，如果係咁講喺呢個
呢個即係伊斯蘭嘅世界裏邊咧，其實根本就係股票其實係一個唔應該去掂嘅一樣嘢咧，因為你話我喺股票度賺咗錢，佢咧就一定係有人喺度輸咗錢嘅嚇，因為嗰個都係一個零和遊戲嚟噶嘛。你啲錢喺邊度嚟嘅咧？係因為人哋輸咗，你就係賺咗嘅啫嘛。咁啊呢個第二個問題啦。咁另外就話其實當初我哋即係一啲叫做股份制或者係我哋上市嘅概念咧，就唔係話咁樣嘅。就即係話我有一個好嘅生意模式，大家咧就係籌集資金去賺嗰樣嘢，其實目的咧就希望佢上市，佢係不斷嘅增長，咁我哋又即係叫做分享嗰個成果。咁而嗯家咧唔係嘅短期嘅即係嘅利潤，但係而家追逐咧就係一個變咗係嗱，當然啦，如果長期持有或者係未個問題未必係一個好大嘅，但係如果係喺伊斯蘭嘅世界裏邊咧，咁其實呢個股票其實應該係唔係一個可以存在嘅嘢咧？其實如果咁多掣肘咧，咁我嗱當然我未睇嗰本書啦，咁我亦未去到咁深入理解。咁如果咁多掣肘嘅話，其實我又唔知點樣可以喺一個伊斯蘭世界裏邊個經濟發展咧？因為嗱，當然唔係個個人個心咧都係一個以一個平咩啊投資共贏或者係共同承擔，根本就係唔係話可以去公平到呢個階段噶嘛。咁如果係咁嘅話咧，如果真係要做到呢樣嘢嘅話咧，其實股票其實係咪喺伊斯蘭世界裏邊係唔會有股票呢一樣嘢嘅咧嚇？嗯。好多謝你嘅提問啊！其實咧我都唔係一個專家嚟嘅，不過就即係大家探討下啊，咁樣好唔好啊？嗱，至於你話幾時咧，幾時有呢個伊斯蘭經濟咧？其實就因為殖民地嘅時代咧即係嗰啲阿拉伯國家啊咁，或者我哋叫講呢個土耳其嘅鄂圖曼帝國瓦解咗嘅時候咧。咁中東好多嘅穆斯林國家咧都係殖民地嚟嘅，咁嗰陣時咧就應該就唔會有啲個咩伊斯蘭經濟啊嗰啲咁嘅嘢出現嘅咁但係到後來咧，可能係啲殖民地慢慢獨立嘅時候，於是慢慢就覺得咧但係佢哋都跟翻佢哋嘅宗主國嘅，咁唔係西方就係蘇聯啊嗰陣時啊咁樣咁後來佢哋發覺，咦呢啲政治制度啊、經濟模式啊都唔係幾妥嘅時候咧，於是佢哋有啲學者咧就慢慢即係尋求翻一啲即係跟翻伊斯蘭嘅制度啦，咁樣去翻穆聖嘅時代咁樣。咁所以呢個咧就好難要做翻啲 research 先知道幾時先有啲人提出一個咩 Islamic economics 啊呢個概念。咁嗰陣時嘅概念咧都係純粹係一種學術嘅概念，我覺得係好正咁。但係亦都要有一啲政治嘅力量咧係配合嘅，例如馬來西亞咧就係比較即係佢個政府去配合咁就做到啲嘢出嚟啦咁樣。咁我唔係話佢一定做得好好咁但係起碼喺呢一方面咧就係配合咗一個穆斯林嘅一個身份咧，即係話我哋唔係淨係想喺宗教上做一個虔誠嘅，我哋應該喺日常嘅生活上，譬如話。日常生活我哋係唔應該去飲酒嘅，唔應該賭博，咁我哋又唔掂呢啲嘢啦，係咪？咁但係，咦？而家我哋嘅經濟制度咧就有利息呢樣嘢出嚟啦，咁而利息呢樣嘢咧喺《古蘭經》嗰度咧就講咗話係禁止嘅點點點咁，於是乎我就諗啲辦法去 modify 啦，我哋就話唔係話剷除呢個利息。以我所知咧，譬如喺伊朗咧喺1979年咧，佢哋有一個伊斯蘭革命咧，佢哋就將即係呢個經濟。即係全盤係伊斯蘭化咁，但係我又唔知道佢喺入邊嘅內部嘅運作係點啦咁但係咧，起碼咧佢喺嗰度就係入邊嘅銀行咧就冇利息咁但係要點樣同出邊嗰啲去接軌咧？咁呢個我又唔係太清楚嘅咁樣好啦，咁講咗個時間，咁另外咧就話零和遊戲咧就其實有一樣嘢嘅，賭博咧就係零和遊戲。咁但係股票咧就未必係零和遊戲，因為咧股票咧即係我唔係講炒賣嗰啲炒賣嗰啲就即係一路一路炒賣有賺有蝕啦咁但係咧，因為股票咧佢係會有盈利方面嘅，因為嗰間公司係要做生意，有陣時賺，有陣時蝕，有陣時要賺多啲，咁樣佢會有 dividend 有股息又派出嚟咁樣，咁有啲係
高位入咗，咁一路再等等收息，咁跟住又再高位佢又唔放，咁佢可能擺長線，咁類似係有啲咁樣。咁所以咧佢未必係零和遊戲嚟嘅，因為即係佢有 dividend 噶嘛，有 dividend 嘅增長啊咁樣。咁所以，但係如果炒賣咧，就伊斯蘭咧就要係禁止炒賣嘅。咁點樣嗱？呢個咧亦都講到啦，就係話喂，好難定點樣叫做炒賣嘅喎。我買咗一啲嘢啊，買咗一啲股票，咁可能我諗住係長線㗎啦。啊，點知我3個月咧佢已經升咗好多啊，咁我滴啲利潤啦，咁啊放咗佢啊咁樣。咁呢啲咧就即係好難講話3個月就唔係叫做炒賣，2個月叫做炒賣咁樣嚇。咁有陣時我哋都知道股票市場咧係有一啲即係有啲人 speculator 啦，即係炒賣人咧，令到佢個流通性咧係多啲嘅。呢個我理解嘅。咁但係咧股票市場咧可以咁講啦，有啲嘅股票咧係合法嘅，即係我哋做實業嘅，做呢啲嘅，我哋就覺得可以去買嘅。咁但係亦都係唔可以炒賣。咁至於另外嗰啲咧，而家嗰啲衍生工具啊，即係所謂嗰啲期貨啊、期權啊，嗱期權咧就即係好似係對賭咁樣嘅啦，期權係對賭嘅嚇。但係衍生工具嗰啲 derivative 啊嗰啲咧，咁其實嗰啲都係高風險嘅，咁有對賭嘅成分啦。咁所以呢啲都係伊斯蘭即係唔唔容許，如果我話唔容許即係咁樣講嚇。答唔答到你嘅問題啊？咁至於你話嗰啲人咧就未必一定要想承擔風險啊，或者去賺錢啊咁，呢個我都明嘅。不如我喺馬來西亞我讀書嘅時候咧，我都喺伊斯蘭銀行咧開咗個戶口嘅。咁佢伊斯蘭銀行咧，佢就冇話俾咗幾多利息，好似而家咁樣3厘4厘冇嘅。咁你到某一個時候去打下簿，咁佢話有啲 credit 咗一啲嘅利潤俾你啊。咁呢個利潤咧，佢就係唔係 predetermined，即係唔係話你開戶嘅時候就話我而家有1厘2厘咁冇嘅，即係你係 expect 係零嘅冇嘅啊。咁但係佢因為佢攞咗你嗰錢咧，然之後去即係鋪埋一大筆錢，然之後去做生意又好，投資 project 又好，咁佢咧就有陣時俾翻幾個 ringgit 俾你，就係咁。即係我哋係唔係 expect，即係嗰啲存戶啊。嗱，其實咧講開呢度又講啦嘅，其實伊斯蘭銀行咧，佢個風險咧係比一般即係而家收利息嘅銀行係低嘅喎。咁點解咧？咁其實係有啲書咧我都睇過，佢咁樣講嘅嚇。我睇下記唔記得翻先嚇。你話咧，若果譬如而家啲匯豐咁先算啦嚇，咁佢嘅俾存戶嘅利息，舉個例係2厘咁先算，舉個例係2厘咁。咁佢即係話匯豐咧攞咗你啲錢咧，佢個成本咧係有2厘嘅喺度噶，即係啲存戶咧 expect 有2厘啊嘛。咁所以佢借出去嗰啲 project 又好，financing 又好，賺錢又好咧，佢應該係要超過呢個2厘嘅。OK，咁所以咧佢可能會投資一啲比較高過2厘風險嘅嘢啦，咁樣。咁佢好彩賺到，咁佢就有錢賺，然之後就派咗呢啲2厘嘅利息俾啲存戶咯，咁但係咧呢2厘嘅利息嘅存戶咧係一定要 fulfill 嘅，即係佢一個壓力嚟嘅2厘嚇，咁之後佢賺到錢，咁佢梗係股東嘅收益啦咁樣。但係若果係唔係匯豐咁啊，譬如伊斯蘭銀行嗰啲存戶入嚟嘅錢咧，個利息咧係零嘅，個利息係零，即係佢冇壓力喎，冇壓力要俾呢啲利息俾呢啲存戶嘅喎，咁佢又攞咗啲錢咧去投資又營運咁之類，咁佢賺咗嘅時候咧，佢就可以即係俾一啲利潤啦利入俾嗰啲存戶啦，咁所以咧佢就唔係一定要去投資一啲高風險嘅地方啦，咁所以大家知即係嗰個利息高，咁就其實嗰個風險亦都係相當高嘅咁。咁咧喺呢個我今次冇俾一份嘢俾大家睇下。喺2018年嘅時候咧，大家唔知有個金融海嘯定金融風暴啦嚇。咁咧就其實好多嗰啲雷曼兄弟嗰類咁樣，即係公司都即係出咗事啊。咁其實嗰陣時咧係好多時候都係即係有一啲嘅即係債券或者 derivative 咁樣，即係嗰啲比較高風險嘅嘢啦。咁佢有連鎖反應咧，就於是乎有咗金融風暴咁樣。咁但係當時嚟講咧係好多
即係伊斯蘭國家嘅金融體系咧係冇牽涉到呢樣嘢，因為點解咧？佢哋就係唔掂呢樣嘢啊嘛，因為呢啲係屬於係唔啱嘅，即係所謂有所謂對賭啊、賭博嘅成分啊咁樣或者我有機會揾翻篇文章俾大家睇下啊。咁所以嗰啲股票咧，嗰啲股票亦都講咧，就係唔止係香港啊、倫敦同埋，但係而家世界股票嚟講咧，即係以我所理解就係香港、倫敦同埋紐約咧係即係瘋狂嘅，即係好多炒賣即係之類咁。咁但係其他有啲嘅股票咧，其實係佢嘅功能咧都係集資嘅啫。其實呢位朋友講得啱佢有個第二市場嘅活躍咧，其實係方便咗第一市場，佢愛嚟集資。集咗資，即係佢攞咗啲錢咧，就落咗間公司嗰度，間公司咧就攞咗啲錢咧，係去擴展佢嘅業務發展佢嘅業務咁樣。咁而第二市場嗰啲買賣咧，就係即係其他人參與啦咁樣。唔該晒。唔好客氣，但係都係大家傾下偈嘅啫都唔咁啊，第二個問題啦，咁即係都係仲有一個問題，就係關於嗰個保險咧。哦嗱，咁，OK，其實咧，我又想即係想問一問啊。其實咧保險，因為如果保險公司提出嚟咧，不論佢係貨物險或者係人壽保險各方面都好啦，咁嗯其實佢都係好似我哋做會咁，即係一啲嗯，人大家夾咗一啲錢，係 咁 OK，亦都係視乎嗰個風險有冇出現。咁如嗯果個風險嗰個即係事物嘅風險啦，或者嗯人身嗰個風險咧，有冇出現嘅時候咧，嗰個計個比率啊，或者各方面嘅嘢，咁佢就承擔咗啲嘢。當然，保險公司亦都攞咗呢啲嘢去做一個投資嘅。係但係點解呢度咧就會覺得係一個問題咧？因為其實我都係喺嗰個即係因為大家喺唔同嘅環境，嗱，譬如做生意咁，如果做生意咧，咁我會買啲貨物險。咁即係話如果有啲咩事嘅時候，咁我都會買一定嘅貨物險。如果個貨物有咩出咗事咧，咁我彌補翻我嘅損失啦。呢個第一點啦。如果喺即係一個人生裏邊咧，即係我哋對家庭係一種責任，我就買一種人身嘅險。咁即係話我哋嘅隨住我哋嗰個唔同階段，我哋嗰個對家庭啊，或者係對自己身邊人嘅要負責嗰啲嘢咧，或者我仲即係如果係個人唔喺度嘅時候，有冇啲人好似亦都幫佢去承擔緊佢家庭嘅嘢？但係點解對於呢一個嘢都會存疑，會有一樣係有一個問題咧？咁我想即係問一問下。哦，其實咧就佢有幾樣嘢，即係頭先我哋有個 PowerPoint 咧有3點嘅，就係因為佢嗰啲投資咧多數牽涉到利息啦，咁樣咁所以呢個第一樣嘢。咁第二咧就係因為咧佢係計咗個保費出嚟咧，係有一個保費，咁所以要啲精算師嚟計啲保費，跟住你個買呢個保險咧就有幾多個收翻嚟保費咁呢個咧就係有一個即係好似有小博大嗰個意思啦即係當然唔過我哋都唔係希望出現咗呢樣嘢嘅咁第三個咧就係所謂嘅即係 uncertainty 咁樣樣。咁呢一方面咧就有一啲嘅學者啦有啲學者就認為咧我哋要託靠真主尤其係人壽方面尤其係人壽方面嗱死咧係一定會噶嘛係咪咁死一定會咁所以咧你嘅死咧就唔應該為你即係帶嚟一啲咩利益咁樣嘅嗱呢個係一部分嘅學者嘅意見因為我都冇喺我 PowerPoint 度講出嚟呢樣嘢咁但係咧有一部分嘅學者咧，佢認為咧，我哋應該係託靠真主。嗱，咁真主已經喺我哋出世嘅時候咧，已經定咗我哋幾時即係歸真嘅，幾時翻去嘅啦。咁所以就唔會話因為買咗個人壽咧，咁又得益啦。當然個得益就唔係我呢一個即係自己呢個投保者嘅得益啦，係嗰啲受益人啦咁樣樣。咁其實可能喺日本咧都有啲類似咁嘅情況嘅喎。日本嗰啲人咧都即係我睇新聞啫咁就話有好多啲老人家咧，就即係好多自殺咁樣，就攞咗啲即係保險金咧，就俾嗰啲後人咁樣嗱，首先咧，我都唔係保險嘅專家嚟嘅即係我都係睇下書咁樣，即係知道下了解下啲嘢嘅情況咁。咁但係因為咧，我哋係想追求一個伊斯蘭法
啊，追求伊斯蘭化。咁所以而家保險呢度咧，或者我哋揾一啲塔吉夫喺入邊馬來西亞入邊做嗰啲塔吉夫嗰啲人咧，同我哋分析一下點樣就會好啲。哦，多謝你啊。多謝你，多謝你。即係呢個議題咧，都係或者未必好似其他議題咁樣個答案好 clear cut 嚇，好啲一 cut。譬如股票咁講咧，即係都係我哋曾經咧係同政府嘅財金官員咧係傾過，就話有冇可能咧有啲伊斯蘭嘅 MPF 嚇，就開過一次會嘅，我哋同啲政府嘅財金官員。咁因為而家咧穆斯林嘅人口都唔少啦，咁但係 MPF 咧又要逼我哋去買啦嚇，咁但係嗰啲 MPF 咧就好多都即係唔啱伊斯蘭嘅嚇，例如銀行股啊嗰啲咁啦嚇，咁銀行股啊、保險股啊咁啊冇啲伊斯蘭嘅基金咁樣，咁政府嘅答法咧都係話政府都係做一個監管嘅角色嘅啫，咁啊嚇。咁其實應該我哋咧主動啲問下啲即係嗰啲保險公司，或者係嗰啲 MPF 嗰啲提供 MPF 嗰啲公司，睇下有冇可能咧係做一個即係伊斯蘭嘅基金咁樣，伊斯蘭嘅 MPF 啊，呢個 MPF，所以都係慢慢嚟嘅呢個啊。政府發行咗幾次嘅伊斯蘭債券，咁但係嗰啲債券咧其實都係呢個機構投資者用噶嘛，啊佢又改法例又成咁樣，搞咗好多樣嘢。但係對於一般即係即係散戶啦，即係啲小市民咧嘅感受唔大啊，即係嚇。OK，多謝你，多謝你。好啦，其他仲有冇問題咧？我唔知有冇想問一喺個好簡單快嘅問題。咁好啊。喺香港嘅穆斯林教徒咧，咁點樣處理？例如你哋銀行戶口入面咧收到嘅利息咧？唉，呢個好啊，呢個好題目。嗱，因為咧就銀行擺度，你擺度你一段時間就 credit 咗啲利息俾你，佢又會話俾你聽呢個係利息嚟㗎咁樣。咁係咧一般嚟講咧就我哋會唔用嘅，一般嚟講就會捐咗出嚟就算啦嚇，捐咗出嚟其他地方就算一般嚇。，OK，因為我哋擺啲錢喺銀行咧，如果擺咗一年嗯哼咧，我哋要俾2.5%噶嘛，即係2.5%係我嚟交天貨噶嘛，啊，咁嗯哼交咗天貨咧，嗰2.5%交咗天貨咧，其他嘅餘下嗰97.5啊，咁，OK，嗰個錢咧就係清潔咗啦，清潔咗啦。但係如果你嗰2.5%咧冇交到出去咧，咁你嗰100%嘅錢咧都係未清潔到啊，未清潔到 OK，OK。啊，即係咁。好咁但係另外有冇啲簡單啲啲方法咧？例如你點都希望嚿錢起碼追到通脹㗎，係咪？咁呢啲，OK OK。嗱我都唔係呢個話咩喎，咧係一個美國追通脹啫。呢個係好 practical 嘅問題。嗱係咁啊，嗱伊斯蘭嘅 available 咧其實係有限嘅，即係講俾你聽，真係有限。第一冇定期啦。債券又唔得啦，嚇咁咧又可以咧有幾個 option 嘅，咁啊可以買下樓啦，買嗰啲咩啊，好似領展嗰啲咧，係咪啊？係咪領展嗰啲啊？即係房產基金啊嗰啲咯，嗰啲收租 OK 啊嘛，係咪？咁另外咧就係啲公用股咯，公用股咯，即係嗰啲實業啊嗰啲電信啊公用啊嗰啲咯，因為你就算你嗰啲企業都好啦，大企業都好啦，咁佢可能會有啲酒店啊咁咧酒店又有賣酒啊咁即係之類啊，咁比較複雜啲啊嚇，甚至有啲話都幾大聲。有啲人就甚至話航空公司都好麻煩嘅，航空公司都有酒服務啊咁樣嚇，咁我哋穆斯林嘅就即係選擇唔多，咁啊最穩陣就係擺喺銀行咯，咁咪俾通脹蠶食咯，或者因為你股票都係有風險嘅，係嘛？買咁當然係賣金，買係咪？賣金，買賣金，咁但係嗰啲有價格浮動咧，係啱嘅啱嘅。都係另一個大問題。嗱，其實咧就
因為呢啲嘢咧喺以前穆聖嘅時候嘅社會咧就冇咁複雜啦，係咪？咁以前嗰啲都係有電啦，即係以前都有啲金幣啊，有啲銀幣啊咁樣嘅。嗯哼哼金銀幣咧其實都係有即係嗰啲 coinage 啊，都係有金屬嘅價值喺度嘅咁嗯啊。咁哼哼但係而家阿尼克遜取消咗金本位之後，而家真係信美國嘅啫。其實即係佢又可以印銀紙出嚟，但係其他國家就要跟美國咯，個咁樣咯啊。咁啊，而家最新咧又話有啲 Bitcoin 嘅。嗱，我想問下，嗱呢個 Bitcoin 咧，而家喺伊斯蘭世界咧就暫時未追得上啊，即係所謂，因為呢啲金融產品咧日新月異啊嘛。咁而家啲 Bitcoin 都好貴噶啦，咁但係其實而家暫時咧都未有啲即係伊斯蘭學者咧就話 Bitcoin 到底係合法定唔合法啊咁樣，即係類似係好有趣嘅題目嚟嘅嚇。我就話等馬斯克承唔承諾用 Bitcoin 可以買 Tesla 先睇啫。OK，好好 OK，OK，好，唔該你。唔好客氣唔好客氣嚇，多謝大家。好啦，咁今日都差唔多嘅時間啦。好，唔該晒，好，拜 OK，好，拜。拜拜，三位哥。